Hello 啊，我哋係從師傅嘅第五組，今日我哋咧就會諗住整個投石器啦。咁多位同學，或者你哋可能都聽過咩叫投石器咁樣，但係你有冇試過整投石器咧？或者你整個投石器都係大多都係咁嘅 size 都得，但係咧，我哋今次整係咩咧？一個咁大嘅投石器。咁不如我哋介紹下我哋依家材料先啦。買咗一隻直徑1cm 長80cm 嘅竹啦，我哋就買咗繩啦，咁移咗咁就綁住佢啦，咁樣。砝碼嗰方面咧，咁我哋就準備咗啲鏈包，就冇嘥咁用埋佢啦。咁而個投射物方面咧，咁就安全考慮啦。咁我哋就用呢一個扭蛋殼，係啦，咁就希望就達到個效果啦。大家可能有所不知啊，投石機喺中國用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。喺歷史最早有記載嗰陣時咧，就係喺三國時代，曹操就用投石機喺官渡之戰重挫袁紹啦。但係對我比較印象深刻嘅咧，就係喺宋末嗰陣時，蒙古人喺襄陽城嗰陣時就用回炮去重挫襄陽城啦。咁之後我心諗咁我哋可唔可以自己整一個好似回炮咁嘅嘢嘅咧？咁之後我就諗啦，不如我哋借今次活動，不如自己試下整一個啦。我哋不過而家係整投石車好唔好啊？好。你話要綁幾多圈嘅？3個圈咯，即係中間咁樣3個，呢度3個，呢度中間呢個位3個圈咯。係收住嗰啲咩收針布嗰啲咁樣。收結咯，3個半結咯，3個半結咯，即係三個嘅半結定係3個半結啊？3個半結。3個嘅半結，有個嘢叫做半結，呢度咁樣一個圈咁樣，即係咁樣順住嘅方向咁樣收咯。就連續續3個。係啊。我就係咁啦，完成咗啦。見到係一個十字，因為呢度3條，呢度3條十字嘅，另轉面都係咁樣嘅。跟住中間呢度咧有3條繩嘅，呢度就收尾啦。呢度收尾見到呢個位係咁樣，好似一條斜咗落嚟嘅繩咁樣樣，係咪？呢度就係所謂嘅半結咯，即係半結就係收尾3個半結咁樣收。唔該晒。好似冇教我啲乜嘢。知要幾耐紮住，之後我就慢慢紮。咁你如何？今日大家係我攝影師，好似我係一個主角咁樣。唔係好太似啦，即覺得你都係會失敗咯，清。